你高清。哦，我驚我畫得唔夠清楚，原來唔係呢個。會。你反咗幾多手？我見到佢新出呢個 limited， 唔係係啱㗎啦，同大家講。我幫你開。有冇知啱？我嗰日睇報紙話為咗慶祝60週年，係啊，我都有睇幾多人支持。你係咪最底嗰個專櫃？有專櫃咩？係啊，呢個咁呢啲型。呢個 video 啊嘛，我其實想影佢拆禮物，佢拆好耐啊。開啦，攞出嚟啦。啱啊！啱啊！唔使咩要單？唔使啦，唔使單。我冇睇夠。你指定就係呢個。係啊，係咪好大個門嗰啲啊？喂，攞一個鏡頭嚟睇下咩嚟嘅？你介紹下。唔係最大嗰啲胭脂水，勁胭脂水。胭脂水。數。哦，胭脂數。我開啦嚇。好啦。呢個媽媽翻嚟啦。其實好貴嘅。應該用好耐啊。嗰啲佢有分係咩？啱唔啱啊？啱啊。你開嚟睇下，睇下幾大。好靚啊！開嚟睇下啦，快啲。咁其實佢啲眼影都靚。係啊，新出咗佢。手震啊，搞到我。得個數㗎咋？得個數㗎咋？佢話棘到㗎啦，棘唔到㗎，係咪冇嘢棘？我知，你試下掃下塊面先啦，而家。係咪好舒服？好舒服啊！係咪？佢而家跌咗喺中間。多謝。